咁啊係。大家好，今日帶大家行分上，即係前面就正門啦，大家睇下。咖啡麥當勞，好大嘅。入咗商場入邊，去睇下戲。依家下晝3點，又係賣運動服嘅，好清靜。光影柱啊，俾大家欣賞下，識轉。大家睇下，大堂好特別嘅設計，鮮花都好靚。天虹超級市場，佢依家係春天啊，所以又擺咗唔同嘅禮物，就係賣花嘅，好靚啊！好大嘅牛角包，呢個全部係牛角包、麵包，好大，熟食市場啊，好多嘢買，好多嘢買。3點零鐘都好多人行喎。呢個冰凍嘅嘢啦，牛肉啦，哇，好多款式嘅牛肉賣嘅，好犀利啊！三文魚啊，好多款嘅三文魚，好犀利，見到流口水。之後海鮮，好多海鮮賣。好多龍蝦仔啊，真係好抵啊！小龍蝦30幾蚊，呢邊係生果區，咩品種嘅生果都有賣，好多品種嘅生果，講得出嘅都有，好多芒果，切好嘅生果，咩品種都有，好靚，好吸引。白蟬花開得好靚啊！香港好難揾到，好難種，好靚啊！